好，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同行守望啦。咁其實今日咧都有幾個主題想同大家講嘅。咁其實咧喺社工視角下嘅性小眾係點樣咧？咁我都有少少嘅支援啊，同埋一啲實務嘅案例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嘅。係啦，咁咧首先講下我哋嘅社工嘅專業守則先啦。咁首先就係匿名同埋保密機制啦。咁其實我哋喺成個嘅過程當中咧，都係保持一個絕對嘅保密守則。成個過程當中咧，都係處於一個保密嘅，我哋都會遵守呢個保密嘅原則嘅。咁咧成個活動咧，我哋都係會嚴格咁樣去根據翻社工嘅一啲專業嘅倫理嘅守則啊，所有嘅參與者咧同埋分享嘅內容咧，我哋都係會全程咧都係會保密嘅。另外咧就係匿名嘅參與者咧，就係可以自由修改線上嘅一啲顯示嘅名稱啊，並且係可以選擇去關閉佢嘅鏡頭咧，同埋佢個咪都可以關閉嘅。咁我哋係確保你嘅，即係確保你嘅安全感啦，同埋我哋成個過程係保密啦。咁同埋咧我哋成個傾偈嘅過程咧，都係冇一個審判嘅空間嘅。咁其實後部即係喺呢個成個今日個活動入邊咧。我哋嘅後半部分咧都會進行一個1對1嘅私人問答環節，咁其實係提供一個絕對安全啦，同埋一個 non-judgmental attitude 嘅傾偈嘅一個空間嚟嘅。咁樣希望大家今日喺成個嘅過程當中都可以感受到呢個氛圍啦。咁我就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成個流程係點樣啦？咁就分為4部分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性多元概念啦，同埋一個社工嘅實務視角係點樣啦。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講下我哋社工接觸過咁多個 case 入邊嘅一啲案例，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咁另外就係咧喺我哋嘅香港嘅社區資源當中咧。有冇啲乜嘢嘅資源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咧？一啲求助嘅渠道啊，同埋一啲情緒嘅安全網咧，即係可以點樣去利用咧？即係喺成個嘅社區入邊。咁最後咧就會有一個1對1嘅專業嘅諮詢嘅環節嘅。咁今日咧成個過程個內容咧就係分為4個部分。咁首先我就會講下性多元概念同埋社工實務嘅視角係點樣啦。咁咧，我哋都可以認識下性多元係有幾個部分嘅。咁第一個就係性傾向啦，第二個咧就係性別嘅認同啦，同埋性別嘅表達啦。最尾咧就係性特徵嘅。咁咧呢個框架咧，可以幫助我哋咧係更加去精準咧去標籤化呢個語言咧，同埋理解翻呢個服務對象對於自己嘅一個身份認同嘅。咁首先咧就係性傾向到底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就係指一個人咧對於另外一個人嘅情感啊，同埋性吸引嘅對象係邊啲人咧？邊啲對象咧？咁第二個咧就係性別認同啦。咁其實咧就係對於自己內在對於自身嘅性別嘅一啲感知啦。咁第三咧就係一個性別嘅表達。咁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其實咧就係佢係對於外在呈現性別嘅一個方式係點樣啦？最尾咧就係一個性特徵，咁即係對於自己身體生理構造嘅一啲特徵。咁其實呢4部分咧就可以幫助一個社工咧係更加精準咧去標籤化一啲語言對於一個服務對象嘅一個身份認同嚟嘅。咁咧對於性小眾嚟講咧，咁佢哋嘅人生經歷咧同埋一個心理嘅個挑戰咧都可能有分為幾個部分啦。咁可能第一個部分咧就係青少年嘅時候，佢會經歷啲乜嘢咧？咁其實有機會咧就係佢會經歷自我認同嘅掙扎啦。咁其實到底我自己係中意啲乜嘢類型嘅人咧？咁可能佢會有呢啲咁樣嘅自我認同嘅掙扎啦。第二個咧就係校園嘅欺凌啊，可能有啲同學仔或者係係啦青少年嘅時候都會有啲唔認識。呢方面嘅嘢啦，咁可能就會出現咗呢個校園欺凌嘅情況啦，或者係一啲污名化嘅壓力啦。面對起我到底係邊個咧？點解我同其他人唔一樣嘅？即係會有啲咁樣嘅核心嘅困惑啦。咁好啦，去到青少年之後咧，我哋就會進入咗第二個成年期，咁就
你哋可能會面對嘅就係一個職場嘅歧視啦，又或者係家庭嘅壓力啦，或者係關係認可嘅困難啦。咁其實喺出櫃與隱藏間咧，就要尋找呢個平衡。咁其實出櫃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咧就係講緊話你自己想去隱藏翻自己個身份嘅時候，到底我要唔要去同大眾去表達翻，我係點樣嘅一個人咧？即係唔再要隱藏翻自己個身份啦。就去喺呢個期間咧，去同大家講出嚟我自己嗰個性取向係啲乜嘢啦。咁喺呢個期間咧，就去尋找翻呢個平衡。咁最尾咧就係老年期啦。咁老年期咧可能就會面對孤立嘅照顧啦，或者係喪偶嘅悲傷不被承認啦，或者係安老服務唔友善啦，面對呢啲隱形化嘅一個雙重困難嘅情況嘅。咁呢個咧可能就係性小眾嘅一個人生履歷同埋一個社會嘅挑戰，有機會係會出現嘅情況嚟嘅。咁好啦，咁依家咧就去到呢個匿名嘅問答環節啦，就係講下性小眾嘅人生履歷啦，同埋心理同社會嘅挑戰。好啦，咁就去到匿名環節個部分啦。咁我哋就睇到有唔少人即係有啲問題想問啦。咁好啦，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屋企人唔接受喎，可以點算咧？咁其實咧係可以唔使咁急住去說服佢哋先嘅。咁其實最主要咧，最重要都係去保護翻自己個情緒同埋安全啦，同埋揾一兩個係可靠嘅朋友仔咧，講咗自己嘅。即係傾訴咗先，即係唔一定係同屋企人講嘅，你可以同一啲自己身邊信任嘅朋友講咗先啦，或者係揾一啲社工啊，或者係一啲支援機構咧去講咗先嘅，再慢慢去諗下一步。OK，去到第二條啦，咁其實係咪一定要同全部人講翻自己個身份咧？咁其實唔一定嘅，咁因為咧，你願唔願意坦誠咧，係你自己嘅一個選擇嚟嘅，完全係冇一個標準嘅答案啦。咁所以咧，你係可以按照自己安全啊，或者係信任嘅程度咧，同自己準備，即係你自己 ready 好啦，你自己準備好啦，再去決定。好，跟住第三題咧，就有人話其實唔係好肯定自己係咪性小眾，咁我問問題會唔會好嘅？唔會啊，你問咗之後，我哋就會自然答你嘅。如果我成日好焦慮，係唔係正常嘅？咁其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情緒啦。咁其實情緒呢樣嘢咧，唔係話即係呢樣嘢係自己控制唔到嘅。咁每個人都會有喜怒哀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學識去接受自己嘅情緒。咁其實最重要嘅都係自己點樣去解決，即係點樣去釋放自己嘅一啲壓力咁樣啦。跟住下一條問題就係，我以前同人講過自己嘅身份，點知俾人哋周圍講啦，咁依家好難再去信人啦，可以點算？咁我都明白你呢種情況就係，即係可能你曾經都同一個自己信任過嘅人傾過自己嘅身份，但係點知嗰個人就將你呢件事周圍同人哋講，咁我可以同你講就係。呢樣嘢你可以再嘗試下同社工講咯，因為社工都係會你同傾偈之前咧都係會簽呢個保密協議嘅，咁所以咧成個過程當中咧都可以確保你嘅安全啦。咁同社工講就一定唔會驚話你啲資料啊，或者係你唔想俾人知嘅嘢咧周圍傳咁樣啦。我可以點樣去保護自己？咁其實咧，都可以由認識自己開始啦。例如係睇一啲好可靠嘅資訊啊，或者係聽下其他人嘅經驗啊，同安全嘅人傾啊。安全嘅人係指係乜嘢咧？咁就係同你熟悉咗好耐，即係認識咗好耐嘅人啦。你感覺 OK 啦，咁你就可以同佢傾啦，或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或者接受自己咧，唔係一日就可以完成嘅，慢慢嚟都係 OK 嘅。OK，跟住仲有一條問題就係，同事成日問我拍拖未，幾時結婚，我可以點答先唔會太尷尬？嗯，你可以同佢講話，呢個都係屬於自己嘅私隱，慢慢嚟啦，唔急啦。呢啲嘢
我想急都急唔嚟啊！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就敷衍過去啦。因為同事嘅話，其實你都未必話即係要真係將全部嘢都要話俾個同事聽，因為你只係一個同事嘅關係啊嘛。咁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你自己嘅私隱。咁你當你自己覺得唔舒服嘅時候，咁其實都冇乜必要同人哋交代咁多嘢。跟住下一條就係、朋友講恐怖笑話，我應唔應該出聲？呢個你係驚定係點啊？呢個我唔係好明你問啲乜嘢。OK，身邊冇人明白我可以點算？如果身邊個個都明白你嘅話，咁你咪唔特別咯。點樣先自點樣先知道自己準備好出櫃未？即係坦誠未？點樣先知道自己？你可以問自己，對方可唔可信咯？如果反應差嘅話，你覺得你有冇支援啦？即係或者係一啲住屋啊、經濟啊、安全啊，會唔會受到影響？咁其實準備好咧，唔代表唔驚嘅。咁其實你要有一個計劃同埋一個後路，即係最重要都係問翻自己，你信唔信任嗰個人？如果係你真係信佢嘅，咁你咪同佢講咯。OK，點樣先可以慢慢接受自己？呢個頭先答咗啦。OK，跟住下一條問題就係、點樣先可以慢慢接受自己？可以由呢個認識自己開始啦。頭先都講咗啦，就係、睇一啲好可靠嘅一啲資訊啦，或者係聽人哋點樣講啦，同自己信任嘅人傾啦。咁呢樣嘢唔係自己慢慢即係唔係話一個好快可以完成嘅一樣嘢嚟嘅。咁佢哋慢慢嚟就 OK 啦。我唔想俾人知係咪好懦弱嘅，咁其實就唔係嘅，因為呢樣嘢都係你自己選擇。願唔願意去做，咁所以如果你唔想俾人知，就就唔想俾人知咯，唔係代表一個好懦弱嘅嘢嚟嘅。如果我同伴侶唔方便公開，平時生活有冇啲咩要留意？如果我同伴侶唔方便公開，平時生活有冇啲咩要留意？睇下你自己想點樣咯，即係如果你真係唔方便公開嘅話，咁你可能平時生活嘅時候，可能都要保持翻少少距離。如果你唔想俾即係身邊嘅朋友聽嘅，即係俾朋友知嘅話，咁可能你出街嘅時候啊，又或者係咯，出街嘅時候，可能就唔好表現到咁 close 咯。揾社工傾訴呢啲會唔會保密？會嘅，社工都係會同你哋簽一個保密協議嘅。咁成個過程當中，頭先都講咗啦，都係會呈現一個保密嘅成過程嘅，係絕對安全嘅。我成日講嘢做人都好小心，驚俾人知道自己性傾向，搞到自己依家生活好攰。依家呢個 situation 係咪正常？嗯。我可以理解你點解你會話好攰咯，因為你即係永遠都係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態嘅情況之下，咁所以你就會好攰咯。咁所以如果你所以你都要學識得點樣去放鬆自己咯。OK，好。咁然後今日嗰個咩問答環節咧就去到呢度。咁我都知道有好多朋友都係想繼續問嘅，咁但係我哋時間都差唔多，所以我哋繼續下一版。好啦，咁頭先咧都有好多朋友咧就講到話，coming out 嘅呢個情況啦。咁其實有啲乜嘢情況會出現咧？之後仲有啲咩嘢情況會出現咧？咁可能家庭會面對三個情況啦。咁其實咧當你選擇咗坦誠之後咧，你父母咧可能都會有一個哀傷嘅反應啦。咁咧面對一個期望落差咧，父母咧就往往都會經歷一個否認啦、憤怒啦，或者係即係討論嘅一個情況出現。咁其實佢有咁樣嘅反應，我都係可以理解嘅。係啊，你哋都要學識去理解啦，因為
係啦。咁然之後第二個咧就係傳統觀念嘅衝突啦。咁其實咧傳統觀念嘅衝突咧，就係好視乎翻你家庭係點樣去相處啦。咁一啲普通嘅傳統家庭咧，都會有一種傳宗接代嘅一個觀念啦。咁所以咧，對於自己真係將自己個身份去袒露嘅時候，咁父母可能就會出現咗一種憤怒嘅情緒，或者係有啲抑鬱嘅情緒嘅出現啦。咁最尾咧就係、社工嘅介入角色咧。咁嘅社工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其實佢係可以成為家庭同埋仔女之間嘅一個橋梁，你當係一個中介咁樣啦。咁其實就係協助雙方去建立一個對話嘅空間啦，去重新去建立翻你哋嗰個信任嘅關係嘅。咁然後咧就係講緊環境中嘅人。咁環境中嘅人係咩意思咧？你哋都係可能會面對一個職場嘅情況啦，或者係一個校園嘅一個處境嘅。咁咧有四種情況嘅。咁喺學校環境會點樣咧？咁可能就會有機會啦，有機會會呈現咗一個霸凌嘅行為啦，即係欺凌啦，同埋一個孤立啦，社交孤立啦。或者係對於老師不敏感啦，缺乏一個支持嘅小組，即係可能老師根本就冇留意到你係一個點樣嘅情況，你哋就缺乏咗一個支援啦。咁然後你哋去到職場之後咧，可能都係會有一種被歧視嘅一個情況啦，會遭遇一個不平等嘅待遇啦，或者係對於一啲敵對嘅同事啊，擔心係曝光啊咁樣嘅情況嘅。咁咧，現時咧香港咧都係有一啲法規啊，同埋平權政策咧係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咁咧雖然依家香港咧就未有呢個立法咧保護性傾向咧不受歧視啦，咁但係咧都係有一啲少少嘅實務嘅保障咧，係保障翻大家嘅。咁咧就係第一樣咧，就係消除呢個性傾向歧視嘅僱傭實務守則。咁呢樣嘢咧就係講翻話，僱主咧應該係提供一個平等嘅就業環境俾大家嘅，唔應該係因為你嘅身份個認同嘅問題啦，而去有一種歧視。總之佢係會提供一個平等嘅就業環境俾大家啦。咁呢個係第一樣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平等嘅機會委員會咧都會提供一個投訴嘅調解嘅渠道俾大家嘅。咁當你發現即係可能喺職場上面遇到一啲唔公平嘅時候咧，咁你都可以去呢個平等機會委員會嗰度咧去進行呢個投訴同埋調解嘅。咁最尾咧就係普通法框架下嘅一般人身嘅保障啦。咁呢三樣嘢咧都係對於大家嚟講咧係一個保護嘅法律框架嚟嘅。咁大家睇到右手邊咧就有幾幅圖啦。咁第一樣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一個僱傭嘅一個守則啦，同埋條例啦。對於一啲性傾向歧視啊，例如係招聘唔因為你係咁樣嘅身份而唔去招聘你，或者係晉升機會，因為性傾向嘅問題咧而去歧視你，唔俾你去晉升啊，或者係解僱咧，咁其實佢哋都係違反咗呢個守則嘅。咁第二個咧就係頭先講到嘅一個平等機會委員會啦。咁你哋可以進行呢個投訴啦，同埋去做呢個調解嘅。最尾咧就係一個法律援助同埋一個 NGO 嘅轉介啦。咁我哋其實香港咧都有好多唔同嘅NGO 咧係可以幫助到大家有唔同嘅資源嘅。咁佢哋有啲乜嘢想傾訴啊，都可以去揾佢哋。咁然後咧就講下一啲 case 嘅分享啦。咁其實首先第一個 case 分享咧就係青少年嘅時候，佢哋會有啲乜嘢嘅問題嘅出現咧。咁其實咧青少年其實都係對於摸索自己嘅一個過程嚟嘅。咁呢個青少年咧就係16歲啦。咁佢咧中學嘅時候咧就因為性別認同所困惑啦。咁所以咧喺學校嘅時候咧，佢哋就比較適應嘅困難。咁所以佢就長期去迴避佢嘅社交啦。咁佢就自自然然咧就會出現呢個情緒低落同埋自我懷疑嘅症狀啦。咁到底有啲乜嘢可以幫助到佢哋咧？咁其實社工咧就會透過一個個別嘅情緒輔導咧，同佢哋建立一個信任嘅關係啦。
同時咧係去轉介俾佢哋呢一個同路人支持小組，提供一啲共同嘅認同嘅經驗俾佢哋啦。咁最尾咧，佢哋係會逐步咧係建立一個正面自我認同啦。佢哋嗰個學業咧出席率咧都係會有所改善嘅。咁頭先就講到話佢因為性別認同困惑啦，所以咧佢哋就唔長期去迴避社交啦。咁佢最尾咧因為社工嘅介入之後咧，同同學嘅關係咧都係逐漸去穩定嘅。咁去到 case 分享，第二個 case 分享啦，咁咧去到大學啦，去到另一個階段嘅時候，又會有一啲乜嘢嘅情況嘅出現咧？咁呢個 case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大學生嚟嘅，咁其實佢咧就已經 ready 好同父母講出自己嗰個身份，但係咧冇諗過咧同父母講完自己嗰個身份之後咧，就令到個家庭嘅關係咧就變差咗。咁父母咧就用一個想同佢斷絕關係去同佢做威脅啦。咁當然當父母都唔支持自己嘅時候，咁個 client 就會覺得連我自己父母都唔支持我，咁所以佢就會出現咗一個情緒嘅危機。佢已經burn out 咗啦，覺得自己已經身邊冇人支持啦。咁所以咧，佢最尾咧都係去揾咗社工去做一個介入嘅。咁其實介入佢點樣去介入咧？佢就以一個非暴力溝通去做一個框架啦，去協助父母咧去表達佢內心嘅憂慮，而唔係去指責。咁其實我都知道，即係父母面對自己個仔女有咁樣嘅情況之下，咁其實佢自己內心更加多嘅係憂慮，而唔係指責咯。咁第二個咧就係幫父母去提供一個個別嘅輔導啦，去理解佢啦，去陪伴佢去走過呢個哀傷嘅歷程啦。咁最尾咧，都係想大家咧，明白到咧，其實家庭關係咧需要持續去修復，並唔係話見一次面之後兩方就已經係能夠去成為，即係兩邊嗰個關係就變得好好，並唔係咁樣嘅。呢樣嘢唔係話見一次就 OK 嘅，呢樣嘢係要兩方都要一齊去作出一個努力，需要去持續去修復嘅。咁雖然咧佢嗰下咧係達成咗一個初步嘅和解啦。咁但係最後嘅結果咧，都係要兩方互相去傾、互相去溝通，先能夠去個家庭關係先能夠去修補到。咁但係傾完之後咧，佢哋嗰個個案嘅危機，即係佢有冇話父母嘅情緒有冇話太單咧，已經係變到冇啦。咁大學生嗰個即係嗰個家人個情緒有冇話特別差咧，已經係慢慢去調節翻自己啦。咁呢個係第二個 case 嘅分享啦。咁依家咧就去到家庭關係 Q&A 個環節，而點樣先可以同屋企人行近一步咧？OK，我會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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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等。OK，第一條問題就係有時候我會覺得同自己唔同，跟住就好驚好內疚，可以點算？咁因為呢樣嘢咧，都係自己。因為呢樣嘢咧都係自己唔想嘅，咁所以你有好驚啊，或者好內疚嘅咁樣嘅情緒咧，你都係好難去控制，咁其實係正常嘅。咁其實最重要咧，都係你願意去同其他人去傾訴，因為你個情緒咧係需要有一個出口嘅。如果你永遠都係即係可能自己收翻埋啊，自己諗埋一邊啊，咁其實永遠個情緒咧都係會自己喺度諗。咁所以我嘅建議就係你可以同社工傾多啲又好，同自己身邊嘅朋友，可能同自己身邊嘅朋友傾，你會舒服啲嘅話，咁你就同自己身邊嘅朋友傾咗先，咁可能就會令你嘅情緒有咁樣嘅舒緩。如果我暫時唔想同朋友、屋企人講，但又想揾人傾嘅話，可以揾邊個安全啲？咁可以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啦，例如係社工啊、輔導員啊，或者係熱線啊，或者係性小眾嘅友善組織啊，你可以問清楚一啲保密嘅安排，呢樣嘢係對自己嘅一個保障，再決定講幾多都 OK 嘅。價值觀差得太遠啦。
仲傾唔傾得翻啊？都有機會嘅，咁但係咧，你都係要去降低個期望啦，因為每個人個目標咧都唔一樣，咁所以咧唔一定係要即刻接受嘅，可以先由唔傷害啦，或者唔鬧啦，願意聽啦開始。OK，跟住就下一題咧，就係點知已經需要揾人幫手。咁其實咧，就係如果你已經出現咗一個威脅啊、暴力啊，或者係要俾人趕出屋企，即係俾屋企人趕出屋企咧，或者係一啲自殘啊嘅念頭咧，或者係再嚴重啲有一個焦慮或者係瞓唔着。咁就唔好硬撐啦，咁你應該盡快揾呢啲專業嘅人士，例如係社工輔導員去做一個危機嘅支援。點樣向同屋企人行近一步？咁其實呢樣嘢咧都係因為呢樣好難講，因為你屋企人嘅價值觀同你自己嘅價值觀如果有衝突嘅話，咁其實一時三刻係好難話將嗰個關係修補好嘅。咁其實所以我對即係我俾嘅建議，淨係可以你可以由一啲身邊嘅小事分享咗先，咁然後再慢慢去踏出自己想講嘅嘢。唔想揾社工，揾屋企人，仲幫唔幫得到？可以嘅，咁其實社工咧可以陪你去整理翻個情況啦，做一個安全嘅計劃啦，可以同你 practice 下點樣講啦，揾資源啦。除非咧係有即時嘅危險咧，一般咧都唔會經你同意咧就聯絡屋企人嘅。他們說我只是一時多了，應該怎麼回應？呢個唔係太明白你想問。OK，可以咁你可以平靜咁樣去講啦。我明你哋可能需要一時之間去接受啦。咁但係咧呢個係我認真感受到嘅自己。咁其實唔需要即時去說服佢哋嘅，因為咧每個人嘅接受能力咧都唔同啦。咁所以你講出自己踏出第一步咧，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唔想斷絕關係，但係又好辛苦。咁可以點樣咧？咁其實咧可以設備一個界線先啦。咁其實例如係唔接受一個侮辱啊，或者係唔係情緒嘅時候，唔係情緒激動嘅時候傾啦。咁其實你個環境咧可以係平靜嘅環境去傾啦。咁其實關係咧可以慢慢去修補嘅，但係唔代表你要去承受無限嘅傷害。跟住下一條就係、怕影響住屋或者生活費，如何去衡量風險？OK，咁其實咧都係要先評估下你自己個實際後果啦。頭先都講到話，你同佢講完之後，即係同屋企人講完之後，到底係有冇地方住啊？有冇收入啊？有冇可信嘅親友啊？咁如果風險高嘅話，咁其實可以暫時唔講先嘅。你要諗下你自己個後路之後，先決定講唔講。OK，跟住下一條咧就係、爸爸媽媽唔想再聽啦，我仲可以點樣去傾訴？咁其實咧可以先由佢哋關心嘅位入手啦。咁例如係我仍然係你個仔啊，或者係我仍然你仲係你個女啊。咁我希望關係唔好變差啦。有時候唔係一次傾完嘅，咁你慢慢踏出第一步之後，先再即係之後先入正題咯。咁最後就係、關係鬧僵了，如何慢慢去修補？咁就可以由細步開始啦，例如係一啲依家好方便啦，就係、我哋每個人都會有手機啦，可以用一個短信個問候啦，即係用 message 啦，避開一個高衝突嘅話題啦，揾一啲中立嘅或者揾社工去協助修補時間咧，係需要呢、個修補關係咧係需要呢個時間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唔需要去急啦。咁呢個咧，以上咧就係家庭關係個 Q&A 個環節二。咁下面咧，我就會再講下下邊呢個 case 嘅分享。咁呢個 case 分享咧，就係去到職場
嘅時候，可能會面對一啲職場嘅歧視啦。咁咧，職場歧視同埋成人生活中嘅一啲權益嘅維護係點樣咧？咁呢個處境咧就係一個男同性戀者咧喺工作場地上面咧長期係受到呢個主管針對性嘅排斥啦。咁同時咧都係面對一個伴侶住院期間咧冇法去參與呢個醫療抉擇個制度嘅困境。咁佢到底係最尾係點樣去做咧？咁咧，個危機處理咧就係社工咧就會幫佢即時做一個評估啦，例如係情緒嘅危機風險啦，同埋提供一個穩定性嘅輔導，協助個案咧，即係協助個 client 咧去釐清翻你當前最迫切嘅需要，即係你個問題係啲乜嘢，並且咧係幫助佢咧去制定一個短期應對嘅計劃。咁然後咧，就會去同佢做一個評估完之後咧，即係社工幫佢做完評估之後咧，就會做一個 transfer 嘅嘅嗰個誒嗰個情況啦。咁佢就會去轉介去翻一啲有線嘅法律諮詢服務啦，了解翻守則投訴機制啦，同時咧係去聯結翻 LGBT 啦，同埋倡議翻 NGO 咧，提供一個持續性嘅支援俾大家嘅。咁最尾咧就係情緒支援啦。咁其實咧社工咧都係會用一啲唔同嘅唔同嘅方法咧去幫助翻家人咧去重建翻自我效能感啦，即係自己仲有能力去做其他嘢嘅。咁其實對於應對困境嘅能力咧同埋人性咧都係慢慢去幫佢調節翻嘅。咁呢個就係社工對於佢可以幫助到大家嘅一個支援啦。咁然後就去到職場 Q&A 環節三啦。咁翻工咧，可能你哋會遇到一啲唔公平嘅情況嘅，咁可以點樣做？OK，遇到歧視要留低乜嘢記錄啦？咁咧咁其實你最主要咧都係保留翻個 email 啦、信息啦，同埋了解翻公司嗰個投訴程序係點樣啦。你亦都可以去揾翻工會去做嘅。咁咧就要記錄翻自己嗰個日期啊、時間啊、地點啊，同埋涉及到啲乜嘢人物講嘢嘅內容啦，同埋證人啦，有啲乜嘢人係可以幫你證明翻當時有咁樣嘅情況啦，同埋相關嘅 email 同埋 message 咧記錄咧越嚟越具體咧，咁其實咧就會幫助翻你日後嘅跟進嘅。O.K. 翻工壓力好大，可以揾邊個幫忙咧？咁其實咧都可以揾翻公司嘅EAP 啊、社工啊、輔導員啊，或者係一啲精神健康服務啦、性小眾嘅友善機構啦，都可以同一啲信任嘅朋友去傾啦。咁唔需要等到你真係情緒崩潰先去求助嘅。O.K. 下一條問題咧就係我想同 HR 講，但係又驚俾人傳開，影響升職或者續約，我應唔應該講呢？咁可以直接唔答啦。咁因為你可以講翻佢自己嘅工作能力啊，例如係我目前可以投入翻啲乜嘢工作啊，都可以配合翻崗位嘅需要啦，唔需要去講翻即係自己係一啲即係交代翻自己嘅私人感情，即係唔需要講嘅。跟住就係同事講恐同笑話，我應唔應該出聲？咁如果安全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簡單講嘅。咁可以簡單點樣講咧？就係話呢類嘅笑話可能令人哋唔舒服啦。咁如果你唔想有一個正面嘅衝突嘅話，咁都可以私底下同啲信任即係可信嘅同事啊、上司啊或者 HR 反映都 OK 嘅。跟住上班一定要即係翻工一定要講翻自己個身份啦，其實唔需要嘅，因為咧性傾向同埋性別嘅身份咧都係屬於翻自己個人嘅私隱嚟嘅。咁如果你真係想分享嘅話，其實呢樣嘢都係由你自己去決定啦。咁你可以選擇講，或者係你想講你自己，即係你想講啲乜嘢你就講啦。你淨係想講你自己想講嘅部分都 OK 嘅。我嘅上司嘅態度變咗，可以點算咧？咁其實都係可以，頭先我講咗嘅就係可以先記錄翻自己嘅一啲具體嘅事件啦，例如係日期啊、講嘢嘅説話啊、工作安排有冇改變啦，再諗下係咪真係可信，即係你係咪真係信用翻你自己嗰個你個上司啦、HR 啦，或者係外部援嘅機構傾都 OK 嘅。
住就係伴侶福利有啲乜嘢需要留意嘅地方。咁咧，要留意翻公司嘅保險啦、緊急聯絡人啦、醫療探訪啦、授權文件等等嘅安排啦。咁其實你都可以向 HR 查詢翻制度嘅，或者係及早去安排翻呢個授權書啦，同埋意願文件等等。面試問感情狀況，其實你可以唔答嘅，頭先都講咗話，你可以講即係轉翻嗰個話題啦，講翻自己嗰個工作能力，例如係我目前可以投入工作啦，都可以配合翻呢個崗位嘅需要啦，唔需要去交代翻自己嘅私人感情。想投訴，但係驚被外出，可以點算呢？咁其實你都可以去匿名安排，或者係匿名查詢，或者係向一啲可信嘅社工啊、法律支援啊，去了解翻一啲選項嘅投訴之前咧，都要諗清楚個目標啦、風險啦、證據啦，同埋一啲保密嘅安排嘅。跟住就係如果翻工翻到成日好焦慮，我咪應該要忍住，定係要諗住轉工或者同邊個求助？咁咧呢個頭先都答咗少少嘅。咁其實你都係可以揾翻公司嘅 EAP 啦、社工啦、輔導員啦，或者係其他嘅一啲精神健康服務或者係社區嘅一啲資源咧，去同朋友經，唔需要等到崩潰先求助嘅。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職場 Q&A 環節三啦。咁接下落嚟咧就係同大家傾下第四個 case。咁其實第四個 case 係講緊啲乜嘢咧？就去到老年啦。咁老年咧，可能佢哋都係會出現咗一個情況咧，就係個雙重嘅孤立嘅情況。咁咧年長嘅性小眾嘅照顧咧，同埋一個安老嘅需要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咧年長嘅 LGBT 咧人士咧，往往咧都係因為擔憂歧視咧，而深度咧去隱藏翻自己個身份，令到自己個照顧需求咧難以俾一啲社福機構去識別，所以咧就會形成一個雙重孤立嘅情況。咁咧我哋現時咧都係有啲制度性嘅困境嘅。咁例如咧係一啲安老院舍啊、醫療系統啊，同埋雙親支援服務咧，往往咧都係以一個異性戀嘅框架去運作嘅，令到咧一啲長期即係性小眾嘅伴侶關係咧，悲傷咧係不被承認。咁咧社區即係社區資源上面可以點樣去幫助大家咧？咁咧就係社工可以主動去外展啦，建立一啲友善嘅評估工具啦，並且咧係倡導一個院舍提供文化敏感嘅照顧訓練嘅。咁最後咧都有少少嘅總結啦，咁就係empowerment 啦，與同行啦。咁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想同大家講人為本啦，咁將服務對象咧係視為一個完整嘅人啦，而唔係一個問題個案啦。尊重他人嘅決定權。咁咧我哋都係會以一個優勢嘅視角咧去聚焦翻服務對象嘅內在力量咧，同埋外部嘅資源咧，而並非係單一去強調一個困難同埋分享嘅。風險嘅，sorry。咁然後咧，就係持續同行啦。咁咧，社工嘅角色咧，都係陪伴翻他人咧，去長出一個應應對困難嘅力量啦，而唔係幫你哋去做任何嘅決定。咁所有嘅決定權咧，都係由你哋自己身上去決定嘅。咁咧，empowerment 咧，唔係俾力量你哋啦，咁而係去協助對方發現自己本身已經係擁有嘅力量，即係你哋自己本身已經有一啲潛在嘅力量喺入邊啦。咁然後咧，最後咧就係點樣去建立一個日常嘅支持系統，即係 support system 咧。咁其實咧就係去揾一個尋找一個友善嘅空間啦，主動去連結翻一啲接納性小眾嘅社群啦、小組啦或者 NGO 咧，去建立翻自己個歸屬感先嘅。咁第二個咧就係開口求助啦。咁其實呢個都係好重要，因為你唔講咧係冇人會知道嘢嘅，冇人會知道嘅。咁所以咧，你哋都可以向信任嘅朋友啊、屋企人啊或者專業人士咧，去表達翻自己嘅感受，而打破咗呢種孤立嘅循環。咁最後咧就係日常嘅關懷啦。咁頭先咧都有喺匿名當中咧都有朋友仔去問到話，因為我有焦慮嘅情況喎，我有壓力喎，咁應該要點樣咧？咁其實你哋都可以去透過一啲正念啊、運動啊、書寫嘅方式咧，進行一個
日常嘅心理輔導啦，令到自己個情緒係變到穩定，或者去疏翻自己嘅情緒嘅。咁最後咧就係自由問答環節啦，就係唔同處境咧都有唔同嘅疑問嘅，咁可以大家都可以開始。咁咧我哋前面咧都 send 咗一個小冊子俾大家咧，咁大家咧都可以按照呢個指引去做嘅。咁咧大家都可以去填寫翻呢個調查嘅問卷啦。好，然後咧就係第一條問題啦。咁屋企人成日講一啲好反感嘅説話咧，我係咪唔應該同佢哋講住咧？咁其實如果你估計佢哋嘅反應咧係會好激烈，或者係情況係好惡劣嘅話，咁其實可以唔講住嘅，因為咧你講出嚟講自己嘅身份咧，即係唔係單單只考驗自己嘅勇氣啦，而係考慮翻自己安全啊、時機啊同埋支援嘅。咁然後下一條問題咧，就係我想重新去識翻一啲安全啲同埋支持我嘅人，可以由邊度開始咧？咁咧可以由一個性小眾嘅友善活動啦、支援小組啦、社區組織啦，或者係網上安全平台開始嘅，慢慢咧去觀察對方係咪真係尊重翻我哋個界線，再決定投入翻幾多。下一條問題係我試過暗示少少，但係佢哋個反應好差，咁仲有冇得慢慢去傾呢？OK，跟住就係、我講咗屋企可能會嘈到好大啦，甚至唔俾我住，或者係唔俾錢我，可以點樣去準備咧？咁其實咧都係可以先準備一啲實際嘅後路啦，例如係身份證啊，或者係少量嘅現金啦、緊急聯絡人啦、暫住嘅地方啦、社工或者係機構嘅聯絡。咁其實高風險嘅情況之下咧，都係可以暫時唔講出嚟都得嘅。OK，下一條問題咧就係、我唔想同屋企人反面，但係又唔想成日扮冇事，咁可以點樣去平衡咧？咁其實都係可以分階段去處理啦，未必係一開始就講全部嘅。我哋都係可以先建立翻嗰個界線，例如係唔想被逼問感情嘅問題啊，慢慢去保留翻自己嘅空間。OK，咁下一條咧就係屋企人唔認同我伴侶啦，或者係有醫療或者緊急嘅情況咧，可以點樣去保障翻大家咧？咁其實咧都係可以預早去準備翻啲文件啦，例如係緊急聯絡人啦、醫療授權啦、財務或者係法律文件啦。咁需要嘅時候咧，都係可以諮詢翻一啲社工啊，或者係法律嘅專業人士嘅。下一條就係我有時候覺得成段關係好冇安全感啦，因為好似冇咩保障，可以點算？咁咧都係可以先由你哋可以控制嘅部分開始啦，例如係溝通啦、共同嘅計劃啦、財務嘅安排啦、危機嘅方案啦，可以保障翻你哋內在嘅支持啦，同埋清晰嘅安排。好，然後下一條咧就係、如果我哋想一齊計劃將來咧，有啲乜嘢文件咧或者安排咧，需要去早啲去諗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去考慮翻一啲住屋嘅安排啦、財務嘅分配啦、保險受益人啦、醫療授權啦、遺囑啦，同埋緊急聯絡人等等嘅。咁其實咧都係建議去揾翻一啲專業人士咧去了解翻法律嘅考慮。好，咁我哋就繼續向下面繼續講啦。咁咧都有啲常見嘅迷思啦、釐清啦，同埋一個同理心嘅一個建立。咁其實咧，聖經講其實係咪可以矯正嘅咧？咁其實咧都係根據呢個科學證明咧，係確實指出咧扭轉治療咧對於個體咧係會造成呢個嚴重嘅心理傷害嘅。咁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精神醫學組織咧係反對咁樣嘅做法嘅。咁其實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唔能夠去作出呢個矯正啦。呢個係一個科學實證明嚟嘅。咁然後咧。第二個咧就係啦，係咪會影響呢個家庭價值觀啊？咁其實研究顯示咧，家庭接納咧係對呢個 LGBT 咧同加埋仔女咧精神健康嘅最強嘅一個保護因素嚟嘅。咁其實接納咧同愛咧正正就係最核心嘅家庭價值嚟嘅。咁我哋社工嘅角色咧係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其實咧就係以一個科學知識啊，同埋臨床實務經驗啊，溫和同埋堅定去回應翻一啲
偏見咧，令到社區咧去推動翻呢個同理心文化。咁咧，我哋咧都係有一啲香港咧都有唔同嘅資源咧，可以俾翻大家去了解翻嘅。咁咧，第一個咧就係情緒支援嘅熱線啦，上面都有啦。咁就係一個防自殺嘅協會啦，有需要嘅朋友咧都係可以去 cap 圖翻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法律諮詢嘅資源啦。咁頭先都講咗話，如果你哋喺呢個職場上面咧係遇到一個不公平嘅情況嘅話咧，咁你哋咧都係能夠咧可以向平等機會委員會去作出一個查詢啦，同埋法律援助處都能夠去幫助到大家嘅。咁然後咧，我哋 LGBT 咧，再加埋呢個專門嘅 NGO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構啦，例如係大愛同盟啦、香港彩虹啦、東華三院啦、香港小童群益會啦、聖經開牧養計劃等等咧，係幫助大家去提供一個輔導啦、法律諮詢啦同埋社區支援嘅服務嚟嘅。咁同埋咧都有一個友善嘅心理輔導啦。咁其實部分嘅一啲私人執業咧，同埋私人治療師咧，都會提供翻 LGBT 嘅友善服務嘅。咁其實咧都係可以透過翻NGO 轉介嘅，有需要嘅朋友都可以 check 翻。咁頭先咧，匿名上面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咧，都係會有一啲情緒上面嘅問題啦。咁呢度咧都有3部曲可以幫助大家嘅，希望大家喺呢個情緒真係頂唔順嘅時候，有啲乜嘢可以即時去做一個舒緩咧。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正念呼吸啦，係上面都有寫到就係吸氣4秒，然之後有閉氣4秒，再呼出嚟6秒，重複咁樣3次咧，就可以令到自己個神經系統咧慢慢去平靜落嚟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情緒嘅記錄啦。咁咧你哋都可以睇下四周圍，去講出自己即係身邊嘅5種顏色啦、4個觸感一個感覺啦、3種聲音啦，令到嗰個注意力咧係帶翻嚟當下嘅。咁最尾咧就係去關懷翻自己啦，一個自我關懷嘅宣言啦。咁其實咧就係慢慢對自己講咧，我係值得被支持嘅，我嘅感受係真嘅，我並不孤單。咁呢個3個咧情緒急救嘅小貼士咧，就送俾大家，希望大家咧喺情緒真係 burn 嘅時候咧，可以用到。最後咧都有少少嘅總結啦。咁其實每個人嘅少少嘅包容咧，同埋理解咧，都可能咧係會成為另一個生命嘅救生索啦。咁其實社工咧作為呢個社會系統嘅橋梁咧，都係直接都係直接直接服務嘅提供者啦，亦都係社區嘅一個倡導者嚟嘅。咁當我哋咧以一個專業知識咧去擴展翻社區嘅視野咧，以一個同理心咧去令到個孤立變少咧。咁其實我哋對於每一位嘅性小眾人士咧，都係共同嘅去編織一張更加結實同埋更加溫暖嘅安全網嘅。咁接住嚟咧都係會有問答環節嘅。咁我停落喺呢一版先。咁咧呢條問題咧就係我以前同其他人講過自己嘅身份，但係俾人哋周圍講，依家好難再信任。應該點算咧？咁其實你有呢種反應咧，好合理嘅，因為咧信任咧曾經受傷，所以咧你就會好難再信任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慢慢嚟啦，由呢個低風險分享開始啦，唔需要一下子就講晒全部嘢嘅。第二條問題咧就係我成日講嘢做人都好小心，好驚俾人知，搞到好辛苦，好無助，應該點算？咁其實係常見嘅反應嚟嘅，因為長期咁樣係好消耗自己嘅能量啦。咁其實你都可以揾一啲安全嘅空間咧，係俾自己放低啲防備，例如係輔導啦、支援小組啦，或者一啲可信嘅朋友。好，咁仲有冇朋友係想問嘅？可以趁呢段時間都可以繼續。好，跟住下一條問題咧，就係我想揾社工或者係輔導員去傾啦。咁但係又驚佢哋唔明性小眾係啲乜嘢，咁可以點解？咁其實可以問下對方有冇相關嘅經驗啦，對性小眾嘅議題嘅理解同埋保密嘅安排啦。其實你係有權去選擇一個令你舒服、感到安全嘅一個服務者嚟嘅。
跟住下一條問題就係，如果我想重新認識一啲安全同埋支持我嘅人，可以由邊度開始？咁其實咧都係可以由呢個性小眾友善嘅活動啦、支援小組啦、社區組織或者係網上安全嘅平台開始嘅，慢慢觀察對方係咪真係尊重你個界線啦，再決定去投入幾多。咁咧頭先咧都俾咗一個調查問卷俾大家嘅，應該喺上面有條 link 嘅。咁大家就 cap 去填一填就 OK 啦。咁我哋今日個活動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就將個時間再交翻俾其他人。OK 啦，拜拜。